兩條線啊！佢中咗啊！快啲叫佢哋嚇得我，開頭仲以為你確診。嚇！你入嚟醫院嗰陣有冇探熱啊？有啊，佢探熱嗰陣部機響咗兩下㗎。我即刻幫你哋做快速測試。兩條線啊！佢中咗啊！快啲叫佢哋嚟啊！咩啊？兩條線呢個係咪你㗎？你哋係咩人啊？趕我嚟！咩啊？佢先係嚟睇醫生嗰個啊！喂，去邊啊？隔離房啊！咁冇咩事，我都去頭先啦。